我哋繼續去講呢個嘅不信嘅惡心第2篇啦。上次講完呢，大家有冇震撼感喺度啊？嗱，我相信呢，今日呢篇呢，同樣有個震撼感呢，係臨到喺我哋當中嘅。因為尤其呢，我哋講不信嘅惡心呢，佢裏面講嘅係個對象吓，唔係啲未信主嘅人，更加亦都唔係嗰啲初信主嘅人。係咩啊？係信咗主一段時間，甚至係經歷過神蹟，經歷神嘅恩典同埋豐盛嘅，係呢一班人嘅。OK， 所以開始嘅時候，我哋讀一讀呢段嘅經文啦。希伯來書3章12節，弟兄們，你們要謹慎，免得你們中間或有人存着不信的惡心，把永生神離棄了。嗱，呢度希伯來書咧，佢有個總結咧，去勸勉當時嘅嗰啲嘅弟兄姊妹。佢話你哋要小心謹慎啊，免得你哋中間咧係經歷到好多神嘅恩典，好多神嘅恩惠。你哋裏邊係雖然經歷咗咁多，但係喺你哋嘅裏邊係有一種嘅不信嘅惡心。唔係冇神蹟，唔係冇神嘅恩典，唔係冇呢啲嘅嘢，而係因為有一種嘅不信嘅惡心咧，就點啊？係將永生神都離棄咗。有陣時我哋好難想象，點會有神蹟、有恩典、有咁多嘅嘢喺度？點講？啲人都會離棄神噶。嗱，以前咧我就認為咧，你見到神蹟，見到祝福，咁啊，梗係跟住神啦，係咪啊？即係等於我哋好似返工，哇，好有前途喎，係咪啊？升職加薪，樣樣都嚟喎，咁啊應該好好珍惜呢份嘅工作噶嘛，係咪啊？但係咧，我睇翻咧，又事實上咧，又唔係咁噶喎。咁點解會咁咧？就原因就，梗係因為喺工作裏邊，哎呀，我攞呢份嘅人工咁高，係嘛？哇，壓力好大啊！或者間唔中我遇到嗰件事咧，我發覺我頂唔到啊！啲人就，我寧願放棄啦咁樣。嗱，同樣呢種情形咧，喺信仰裏邊咧，都係咁樣噶喎，就係。每逢咧人咧係遇到一啲嘅問題同困難嘅時候咧，佢突然間係點啊？個人係變得好邪惡啊！嗱，呢度講不信嘅惡心，惡心係一個邪惡嘅心。點樣誕生嘅啫？因為你不相信神，唔信而產生一個邪惡嘅心，邪惡嘅意念啊！係點啊？諗神嘅嘢係邪惡嘅。嗱，呢段嘅經文咧，其實咧係來自邊度咧？佢嘅總結係來自咧係以色列人咧出埃及嘅故事。嗱，當時大家都知啦，有超級嘅神蹟啦、十災啦、分開紅海啦，去到咧呢個嘅曠野嘅話咧，日日都神蹟嘅。OK 啦，點啊？有嗎哪，有鵪鶉，係嘛？並且佢哋個會幕咧有雲彩，係嘛？會幕係有雲彩噶，我哋教會有彩雲，但係嗰個會幕係有雲彩，即係話見到哇咁神蹟嘅呢啲嘅嘢。嗱，但係你當時喺曠野嘅以色列人咧，佢哋每逢遇到問題、困難、逆境咧，都係咩啊？唔知點解選擇去埋怨領袖。更離譜嘅係咩啊？直頭係埋怨神。嗱，咁我哋見到嗰個故事就當以色列人200-300萬人係嘛，準備即係入去迦南美地嘅時候，佢哋入去呢個嘅
迦南地去打探啦。當時係有12個探子，10個報惡信，2個就話冇問題嘅，我哋入去。呢啲巨人，呢啲所有嘅嘢係我哋嘅食物嚟嘅。嗱，咁但係雖然係有2個係咁樣，但係10個都發覺，哇係送死嘅啫。我哋喺巨人嘅眼裏邊睇，我哋係蚱蜢死緊㗎喎。因為當時咁樣嘅緣故咧，佢會見到係咩啊？神仔即係好嬲啦，係咪？因為佢直頭係連神都埋怨啊，即係我哋即係冇墳墓咩？我哋冇嘢食咩？我哋以前喺嗰度點解要嚟到呢度咧？入去嘅時候咧就送死咧。如果死喺曠野都好啊，入去仲要送死喎，咁點啊？嗱，好離譜噶。OK 吓，跟住咧神咧就係點啊？懲罰喎，就係審判咧臨到嗰個懲罰咧係咩？當時10個報惡信嘅嗰啲嘅探子死咗啦，係咪啊？並且咧仲要講到佢所有20歲以上發怨言嘅係點啊？係佢哋一定係死喺曠野度。嗱，當我哋諗呢個問題嘅時候，我哋會諗下，會唔會好無辜呢？啲人20歲以上一定要死晒，40年內係死晒，即係話嗱，我想問當中有冇邊個咧係你20歲噶？20歲，曾經20歲啊，大把係咪？希頓都冇20歲啊，20幾多歲啊？希頓你16吓，咁你16歲好後生啦。咁嗱，16啦，即係我哋唔好用你嚟做比喻啦，係嘛 ？OK 係啦。譬如你20歲1個月，20歲以上，21歲又當你21歲，21歲嘅話，即係61歲係死緊㗎。61歲死係咪好後生啊？好後生啊，61歲，即係話你最長命都係最多都係當時報惡信，即係嗰啲不信嗰啲人，最長命都係40歲，即係再繼續落延續都最多都係活多40歲，40年。嗱，有陣時我諗下，會唔會其實咧就神咧即係審判咧，即係冇情面講咧？嗱，我知道神係一定有審判嘅，所以我哋知道啦。我哋生活，我哋作為基督徒咧，我哋係每一個我哋知道，我哋要有一日我哋向上帝交代，神係會去審判我哋吓。OK， 嗱，呢個我哋要清楚係知道，係咪 ？OK， 好啦，嚟到呢度嘅時候啦，我自己諗下，喂，會唔會其實有啲人咧中間悔改得唔得咧？即係話行咗20年曠野，20年喺曠野行嚟行去吓 ，OK 喺度住，或者30年我後悔得唔得咧？你哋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啊？喂，如果我悔改嘅話，神啊，你可唔可以饒恕我啊？我可以入去迦南美地啊？大家有冇諗過？有冇邊個有諗過先？Matthew 有諗過係嘛？咁你諗完過嘅時候咧，你覺得神係點啊？冇得咁樣，咁後悔我後悔喎，神啊，我後悔30年啊！哇，或者係啱啱好39年，哇，好39年真係喺曠野露營，即係你話。你露營露足39年係嘛？你諗下你都唔開心啊！你諗下係嘛？好難過係嘛 ？OK， 有冇諗過咧？嗱，即係我有諗過唔明，但係咧，我仔細去睇翻聖經咧，我就發覺咧，原來神當時係雖然講係憤怒啊、怒中起誓啊吓，係一個嘅審判喺度啊啦。咁點解佢會係咁咧？嗱，新約咧就俾我哋一個結論啊，就係原來係咩咧？原來呢啲人咧係有咩啊？不信嘅惡心啦！呢個總結係不信嘅惡心。以色列人
見嘅大神蹟多過我哋當中任何一個啦，啱唔啱啊？好犀利係嘛？多過日日都係神蹟，佢一日能夠食嗎哪都係神蹟啦，係嘛？能夠飲水都係神蹟啦，係嘛？啲衫唔會爛，係嘛？隻腳呢啲鞋又唔會爛嘅，係神蹟啦，係嘛？原來咧就喺咁神蹟嘅裏邊咧，係偏偏咧係呢啲嘅人咧係有一個咩啊？不信嘅惡心喺度啊！嗱，點解咧？嗱，你再睇翻呢個經文啦，好啊。希伯來書3章7至9節，聖靈有話說：你們今日若聽他的話，就不可硬着心，像在曠野惹他發怒試探他的時候一樣。在那裏你們的祖宗試我探我，並且觀看我的作為，有40年之久。嗱，呢個總結嚟嘅就聖靈去講啦，係咪啊？佢話嗱，你如果要聽話嘅話，聽咧就唔好硬心啊！硬心咧係咪好似喺曠野係嘛惹神發怒一樣？原來喺曠野裏邊，佢係原來喺曠野裏邊40年係咩啊？不斷嘅試探神啊！在那裏你們嘅祖宗試我探我，觀看我嘅作為，有40年之久。即係話原來喺40年裏面行咗神蹟啦，好咗之後咧，跟住又遇到嘢咧，佢哋又係試探神，又係埋怨。佢完咗之後又係咁，即係你明唔明啊？呢啲原來咧係喺個40年裏邊咧，原來佢哋個心都冇改變過啊！咁我想問下啦，嗱，我亦都同大家講，我哋教會有冇神蹟啊？我哋經歷嗱，我相信你喺度有經歷嘅話咧，你係坐得喺度，多數都係咁啊。嗱，會唔會人經歷咗神蹟，見到嘅神蹟或者見過神蹟，我哋喺當中醫治釋放好多嘅嘢，或者自己本身經過，但係仍然都係試探神呢？仍然係唔曉得神嗰個作為呢？讀呢段嘅經文睇下。希伯來書3章10至11節，所以我厭煩那世代的人，說他們心裏常常迷糊，竟不曉得我的作為。我就在怒中起誓說，他們斷不可進入我的安息。嗱，喺度講到係當時嘅喺曠野以色列人根本唔明白、唔認識神嗰個作為。咁倒翻轉頭啦，我哋會唔會咧？嗱，因為咧有一個觀念咧，我哋以前係有神蹟係證明神嘅真實，係一個好，即係一個最好嘅咩啊方式啦，係咪啊？最好嘅方式。咁我哋咧好相信，譬如我哋病得醫治啦，神啊，讓我得着醫治，好似我自己咁樣禱告啦，得醫治越嚟越好，而家係一路消失啦，係咪啊？咁啊好正啦，係嘛？我哋中間亦都有好多人去嘅，咁啊應該話正啊！哇！你見到趕鬼嘅就邪靈彰顯，好真實喎。咁你係咪一定係會跟隨耶穌㗎？但係原來發覺事實上咧，喺我哋啊喺信嘅人裏邊啊，原來咧係會繼續去相信。但係如果有不信嘅惡心咧，因為不信，我遇到呢個問題，遇到呢件事啦。佢將所有神蹟、所有神嘅佢作為咧，完全咧係忘記咗嘅。跟住咧就淨係咩咧？淨係咧就睇住係點啊 ？Eric 睇住點啊？就係睇住自己唔得嘅地方，淨係睇住係嘛？啊，神啊，你而家未應允喎。雖然之前咧有9次嘅啦，但係今次又未喎。啊，我做啲乜嘢？呢個似唔似以色列人啊？成日去到邊度就見到乜就想有乜，唔得就要神啊，你就即刻俾佢。佢忍耐一陣咧，真唔得嘅。一忍耐冇幾耐之後咧，佢又會點啊？佢哋會埋怨嘅。嗱，埋怨去到一個地步就話：喂，哇，呢個都唔係我領袖，我哋不如翻埃及啦。
我哋用石頭打死嘅領袖啦。你會喺點啊？喺呢個嘅曠野嘅以色列人都係咁啦。我想問下啦，喺我哋現代嘅教會裏邊，現代即係而家啦，2026年啦，你估基督徒會唔會係咁啊？嗱，原來咧係一樣噶，係咪一樣啊？見過神蹟一樣噶喎。嗱，好，咁我又問下啦，喺耶穌嘅年代，耶穌嘅行嘅神蹟見唔見啊？遠臭啦，佢哋見到所有神蹟啦。我想問下啦，佢哋因為咁樣緣故，信晒你啊耶穌，我哋嘅生命係交俾你，係咪咁啊？唔係噶，原來你睇翻聖經裏邊四福音啦，佢哋見過神蹟，仲要求，喂，耶穌仲有冇更多嘅神蹟啊？係嘛？所以耶穌都講啦，阿健講嗰句啦，係點啊？呢個咩啊？不信嘅世代，係嘛？你哋想要見到啲乜嘢嘅神蹟啊？耶穌都嗰陣時講話呢個不信嘅世代，但係耶穌喺當時出嚟侍奉嘅話，成日都見到神蹟㗎啦，醫治、趕鬼、釋放，係嘛？哇，係佢身邊嘅話，就算好似阿彼得嗰啲，哇，人哋問佢哋交唔交稅，耶穌同我話你出去釣魚，你係漁夫嚟㗎，嗰個魚嘅口裏邊就有錢喺度㗎啦，攞嗰啲錢咧就交到你同我嘅稅啦。當時嘅猶太人係喺羅馬嘅帝國統治之下咧，佢哋要交呢啲人頭稅㗎喎，係咪啊？嗱，所以大家先知道原來信仰咧係咩啊？信仰咧唔係單一見到神蹟咧，一個人咧就去相信，而係要點啊？係要我哋咧見到所有嘢，仍然我哋要決定嘅。上個禮拜我哋講到關於係嘛，耶穌翻到自己嘅鄉下拿撒勒啦，當嗰時嗰啲人信唔信佢啊？唔信佢㗎喎，所以行嘅神蹟好少，仲要係咩啊？想殺死佢喎，係嘛？佢嘅你話，哇！預言將來嘅彌賽亞點會係你啊？你個細佬 Eric 阿姊妹彩雲你嘅兄弟Matthew 係嘛？你嘅兄弟阿鐘喺度嚟個，佢唔係約瑟嗰個嘅兒子咩？佢阿媽瑪利亞喺度喎。嗱，佢會睇翻呢啲嘅嘢，然之後係不信，甚至係咩啊？認為佢講出嚟嘅嘢係認為佢哋係褻瀆耶穌，都係同佢講聖經嘅，就話佢哋不信咯，係嘛？其實呢啲嘅事咧，我想同大家係不斷嘅發生。當我哋越睇聖經嘅話咧，就越來越發覺咧，原來神蹟咧誕生咗咧，人唔一定咧係繼續去信神嘅。有冇諗過？咁點解佢就係咁啊？呢個咪叫不信個惡心咯。我係睇到神蹟，我係睇到神嘅作為，我係睇到所有嘅嘢噶。喺佢個裏邊就係咩啊？就產生一個邪惡嘅心。你千祈唔好做呢啲嘅人啊！人有不信嘅惡心，最終點啊？離棄神噶。喺曠野嘅以色列人，佢不信個惡心啦，即係總結話佢哋點啊？係死喺曠野嗰度噶。你見唔見到啊？所以喺個裏邊咧，我哋更加要去警醒。所以咧，我哋更加要今日咧就繼續去講第二篇，講到不信嘅惡心啦，係咪？係亦都係當中去講一個人咧，講關於係咩咧？就係呢個嘅施洗約翰啊。咁
當我哋講到關於施洗約翰，當然喺度亦都講，我哋唔係講施洗約翰有個不信嘅惡心啦，我哋唔係吓 ，OK。但係咧，原來喺佢嘅生命裏邊咧，佢原來佢自己都有疑惑嘅時候啊，係懷疑咩啊？懷疑耶穌嘅時候啊，係嘛？嗱，當時神係嘛興起呢個嘅施洗約翰咧，係去呼召啲人去悔改，翻到神嗰度。嗱，你見到神嗰個特別嘅恩膏咧，係臨到喺施洗約翰嗰度嘅。因為咁啊，點啊？因為好多人咧係都會跟隨施洗約翰，並且咧係做一個嘅行為。行為就係咩咧？就係佢哋嚟到施洗約翰嗰度咧，就係點樣咧？係進行呢個嘅洗禮啊，悔改認罪嘅洗禮。OK。要做埋個儀式嘅，即係話嗰陣時當時係個感染力係好犀利嘅，嗬。但係點知咧，係去到佢生命嘅一個嘅灰暗嘅時期嘅時候咧，即係亦都佢人生裏面遇到挫折，遇到個難關，就係遇到咩咧？佢係即係俾人運咗去監牢嘅時候咧，佢就有呢啲咁嘅疑惑喺度啦。我哋睇一睇。馬太福音11章2至4節，約翰在監裏聽見基督所作的事，就打發2個門徒去，問他說：那將來要來的是你麼？還是我們等候別人呢？耶穌回答說：你們去把聽見所看見的事告訴約翰。嗱，呢度講到約翰坐咗監啦，對耶穌有啲懷疑啦，係嘛？就話我哋將來要來，即係嗰個彌賽亞要嚟嘅話咧，係唔係你啊？定係其實仲有係另一個人咧？唔係你，而係有另一個人咧？喺呢度嘅話咧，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。點解一個問題咧？就因為施洗約翰佢一生嘅召命係咩啊？為主預備道路，嗰首歌都係嘛？為主預備道路，係嘛？為主預備道路啊！呢個咧係咩啊？係以賽亞書喺舊約嘅時候已經係預言咗有一個人，呢個人後來就知道叫做約翰，佢個名叫約翰，但係因為佢同人去進行呢個施洗禮，有人悔改歸向神咧，所以咧佢叫做約翰，為咗特別去分辨唔同嘅約翰，所以先叫佢做施洗約翰，得唔得？因為耶穌咧都有一個門徒都叫約翰嘅，係嘛？神所愛嗰個門徒，係嘛？嗱，所以咧當時叫約翰嘅人都好多，而咧呢個就特別係講到施洗約翰啦，係預表咗，即係聖經一早已經預表咗，同埋佢自己係嘛？佢自己好清楚知道自己就係嗰個聲音，佢好知道神係呼召係佢噶，係為呢個預備道路啊。但係去到坐監嘅時候就點啊？開始有啲懷疑，就係佢話聽到耶穌所做嘅嘢，即係其實聽到有啲神蹟，有啲嘢發生，因為坐監咧就有啲嘢係唔係收得好清楚啦。咁於是咧就揾門徒去啦，直接問耶穌係咪你啊？咁樣嗱，呢個咧喺約翰裏邊係一個好大嘅疑惑喺度噶。咁我哋再睇後邊嘅經文嚟睇啦。馬太福音11章5至6節，就是瞎子看見，瘸子行走，長大麻風的潔淨，聾子聽見，死人復活，窮人有福音傳給他們。凡不因我跌倒的，就有福了。嗱，佢就去講啦，你話你哋睇過啦，因為當時2個門徒嚟到咧，都係見到耶穌係點啊？讓瘸子嘅行走，大麻風嘅得潔淨，聾嘅聽翻，死人復活。嗱，呢啲所有嘅嘢，其實嗱就係叫2個門徒，你係親眼見到嘅。嗱，你見到呢啲嘢，你將呢啲嘅事咧，去話翻俾你哋嘅夫子啦，係嘛？你嘅領袖啊，約翰聽啦，咁樣即係咁講。
佢問你係咪？耶穌冇直接答佢。嗱，你見到咁多嘢發生，嗱，你親眼見到啊，嗬，你翻去回答翻俾約翰啦。嗱，約翰當時係咪一個好大嘅疑惑喺當中啊？而耶穌總有個結論就係第6節嗰度講話點啊？凡不因我跌倒嘅，就有福了。基督徒可以因為耶穌嘅緣故係會跌倒嘅，因為信主嘅緣故係會跌倒嘅。佢喺度講係嘛？凡不佢見到約翰咁即哇嗱，你知道約翰同耶穌係親戚嚟噶嘛？係咪啊？嗰陣就慢慢講啦。點解我哋覺得一個好大嘅懷疑，甚至係一個不信喺度咧？即係疑惑啦，好大嘅疑惑啦。嗱，於是耶穌就去講啦。嗱，約翰都係咁嘅，咁就同佢講話：凡不因我跌倒嘅，你就有福。即係話，即係佢講嘅時候，唔單係對住佢自己嘅嗰啲信，跟住佢嘅呢啲嘅所有信徒。當時係12使徒去講嘅，你知唔知咩意思啊？逢係唔因我跌倒，我哋跌倒即係可能叫失敗啦，或者退後啦、後退啦，跌倒就係屬靈嘅跌倒係咁。你知唔知有啲人信耶穌信下，信到跌倒咗㗎？有冇啊？信下就走咗頭㗎，信下就唔信，就算明知神係真嘅啦，不信我心。係啊，你有神蹟啊，我係敵擋神嚟啊，我係埋怨教會、埋怨領袖、破壞教會、破壞人嘅關係啊，咁點啊？你知唔知有不信嘅惡心？呢啲人係你點同佢講啊？講嚟講去，佢哋都講唔通噶。即係你喺呢個嘅40週嗱，喺曠野裏面40年啊，全部死晒。點解？因為聖經好清楚，佢40年裏邊係試我探我40年之久，竟不曉得神嘅作為噶嘛？係咪啊？即係話咧，如果有不信嘅惡心嘅人咧，我同你講咧，就算咧你點同佢講道理咧，點講咧，佢哋唔會回轉嘅。你明唔明？呢個就係一個不信嘅惡心，一個營壘喺一個人嘅裏邊係點啊？就係邪惡噶啦。呢度凡不因我跌倒嘅，即係話意思咩咧？即係話我哋見到係耶穌嘅作為，經歷咗嘅，但係咧唔知點解係嘛，遇上困境啦。嗱，好似呢個嘅施洗約翰啦，佢一日都係為主預備道路嘅，點知有一日即係就俾人去捉咗坐監啦，因為佢當時係咪啊，去講出當時嘅王係咪有啲唔好嘅。責備當時嘅王啊錯誤嘅地方，所以咧就坐咗監啦。喺坐監嗱，呢個係佢一直都知道為主係預備道路嘅 ，OK。但係亦都喺遇到一個困難啦，我仲坐喺監嗰度聽到呢啲，咁點咧？你聽到係咪應該覺得好開心啊？佢聽到嘅話係仲有疑惑，於是揾2個門徒去問佢，你得唔得？呢個會唔會就係我哋話我哋係遇到好多神蹟，經歷好多，突然間啱啱而家此時此日就係見到呢個嘢啦。譬如可能教會此時此日就要遇到搬遷嘅問題啦，哇！就我最好咧離開教會嘅時候啦。點解啊？唔使幫手啊嘛，係嘛？會唔會咧？嗱，每個人你諗下，我哋每個人啦，譬如我哋一個人好好，既然啦，係嘛，神似乎佢工作俾一個好可愛、好得意嘅兒子啦，係嘛，真係好嬌好得意好啊！咁個仔都間唔中可能都我哋見到啊，之前係突然間發燒有病。如果普通人就話：神啊，呢個仔唔係你知邊個？點解佢會發燒啊？點解搞到我哋成家人冇得瞓啊？我阿媽都冇啊，佢仲要送我入醫院啊，仲要陪住佢啊！哇，冇理由噶，你俾得我做乜要我個仔會發燒？
我個仔點解會發燒？搞錯啊！你特登我求你嘅，但係你又俾隻鑊俾我咩？會唔會咁啊？嗱，有啲人係會係咁噶。呢個係嗱，我哋仔都唔會，因為你知道啦，健夫婦好愛個仔啦，係嘛？咁啊講啊，梗係要即刻幫手啦。點啊？佢就即刻祈禱，即刻去咩？咁即叫人一齊啦，去幫手祈禱，讓佢得醫治。但係有啲人唔係咁噶，所以咧，你知啊，信耶穌都係因為，亦都可以因為耶穌嘅緣故跌倒噶。哇，其實你諗下，呢啲經文其實好真實嘅，你諗清楚係好真實嘅，係嘛？你試下諗下係咪？嗱，呢個亦都係去讓我哋去重溫，即係我哋以往嘅日子，會唔會我哋遇到困難？嗰個困難即係當然係好大，你覺得即係解決唔到，係嘛？禱告嚟禱告去，可能係咪啊？都仍然係一個膠着嘅狀態，未得，咁點啊？埋怨。即係我想同大家講佢，我都話我嗰時 cut 咗21年啦。嗱，有一樣嘢咧，我就由頭到尾都冇做啊。我從來都唔會埋怨神。喂，神啊，你係幾時可以醫治我？好嘛？而家越嚟越好啦，見到係嘛？康復啦。呢個仲有一樣，仲有咩啊？仲有我隻手呢一度咧，其實有一粒類似嗰啲脂肪瘤，定係一粒瘤，好似係半粒波子咁厚嘅，咁大嘅。其實好多年噶啦，7、8年，有啲弟兄姊妹知道啊，啲係嘛？有一次喺禱告嘅時候，特登叫阿 Scarlett 姊妹話：你摸下呢度係咪有粒嘢？喂，如果你見到呢度有一粒嘢嘅話，你會點啊？驚唔驚啊？哇！點解好似越嚟越硬，同埋越嚟越大咁樣嘅？我需唔需要檢查啊？需唔需要割咗佢啊？當然檢查或者係揾醫生冇問題㗎，大家冇問題。嗱，嗰陣時我仲另外喺度不斷咁咳緊啊，係嘛？但係我知道咧，呢啲嘅我自己身上嘅疾病咧，唔係即係醫藥咧能夠解決得到嘅，係需要神先至能夠醫治到。嗱，我有理智啊，聰明啊，所以我成日都同我老婆話呢一兩日點唔得啊？老婆你望下，得翻1/3咋，越嚟越薄，越嚟越薄啊！喺度啊，相信好快會消失噶啦。亦都因為咁啊，我相信啊，中間壓制弟兄姊妹嘅，中間有壓制，有啲嘅有疾病有咩啊？神一樣都係醫治你哋，一樣係讓我哋係得醫治，所有嘅嘢係會完全過去，並且係咪啊？我哋迎接前面咧，係神俾我哋一個呼召咧，係進入我哋嘅命令，我哋更加係咪見到神嘅大作為喺度？21年、20幾年喎，我有陣時好唔明啊！我話神啊，點解搞咁耐啊？其實你知唔知？其實好辛苦噶，你知唔知啊？但係嗱，辛苦啊！但係喺識我嘅人咧，你知道原來神真係看顧保守，神真係醫治係嘛？喺咁多裏邊你會見到係嘛？所以中間亦都有好多醫治嘅神蹟喺度。當時係嘛？約翰嘅話咧係點啊？就係嗰個移民，呢個移民可能就導致佢即係冇一條命啦吓。咁啊頭先嗰個畫面一閃就算啦，係因為嗰個比較消極啲嘅畫面啊。OK， 嗱嚟到呢度咧，我哋點解會咧去講下關於施洗約翰啊？我哋睇一睇先啦。好，請讀。路加福音1章56至57節，瑪利亞和以利沙伯同住，約有3個月，就回家去了。以利沙伯的產期到了，就生了一個兒子。嗱，呢度佢講到咧，原來瑪利亞同伊利沙伯啊，大家都有天使同我哋講，伊利沙伯係咪會生一個日仔？嗱，同樣亦都係天使同佢講，係嘛？同伊利沙伯講，你個仔個名就叫做咩啊？約翰。佢就覺得好奇怪，喂，唔係叫撒加利亞1世2世或者其他，冇人叫呢個，但係呢個係咪天使神所命定叫做約翰？
然之後耶穌嘅話個名都係天使同瑪利亞講㗎，就係你童女懷孕係點啊？係你生會有一個仔，一定係仔唔係女啊，一定係仔啊，絕對嘅係嘛，一定係生仔嘅，唔係女嘅。佢個仔個名就叫做耶穌。嗱，當時係咩咧？嗱，你睇翻呢個經文咧，原來咧阿瑪利亞係咪收到呢個消息啊？嗱聲啊睇下表姐啦，係嘛？哇，原來呢個係咩啊？不嬲都唔生育嘅，係點啊？居然有咗喎！嗱，你想我特登係俾大家睇一睇呢張圖片啊？呢個咧嘅畫面咧，我係從咩咧？從呢個嘅Chosen咧，即係一套電視劇嗰度 cut 出嚟嘅，你諗下，左手邊伊麗莎白，你睇個樣係咪好老啊？瑪利亞係咩啊？童女嘅年紀喎，即係未結婚喎，兩個相差嘅年紀係咪好遠啊？係嘛？一個年紀好大，大到冇可能生；一個未結婚，亦都係冇可能生嘅。嗱，兩個冇可能擺咗喺度，一個好連落嚟，睇到個樣啊。同埋咧，瑪利亞知道自己係咁啊，去嘅時候咧，你見到即係伊麗莎白都係佢個 B B 喺裏邊去喐啊吓，因為佢已經有半個月啦，係嘛，即係佢亦都知道係咪？當時瑪利亞咧，佢已經懷孕噶啦，從聖靈嗰度懷孕噶啦，係嘛？嗱，見到兩個好開心啦，嗱，你睇到兩個嘅個樣，你就會知道。跟住然之後咧係點啊？嗱，你見到啦，係啦，約翰啦，個 B B 當係即係你哋大家係想象下啦，係咪？約翰個 B B。嗱，你見唔見到佢阿爸左手邊嗰個同中間伊麗莎白啦，即係咁，係咪年紀好大啊？你有冇諗過？哇，一個有晒皺紋嘅女人啦，係咪啊？生咗個 B 抱咗喺度喎，啲人以為係嘛？呢個係你個孫啫，係嘛？但係佢個仔喎。嗱，所以咧，嗱，大家要留意啦，即係話咧，其實施洗約翰其實佢不嬲都知道係咩啊？佢係一個神蹟嘅 BB 嚟嘅，係嘛？耶穌亦都係，佢哋大家都知道，因為佢哋阿媽係認識噶嘛，實會講翻話，佢個仔出世會唔會同佢講？誒，你就咁啊出世噶啦，野仔嚟噶，就咁啊算啦，夾叉燒嚟嘅生日，會唔會咁啊？冇可能，佢一定會話，約翰你知唔知啊？佢都為約翰禱告啊，佢講係咩啊？神係會用你噶，係嘛？使父親嘅心歸向兒女噶，係嘛？兒女嘅心係嘛？歸向父親，即係佢講呢個嘢，即係呢個係約翰以利亞係嘛？代表係佢講噶嘛？即係話咧咩意思咧？即係話其實約翰咧由細到大都聽呢啲神蹟嘅故事係聽到，就算好簡單啦，就算佢唔同父母啲佢哋講啊，啲街坊都同佢講啦，你阿媽老嘅時候先生到你出嚟啊！嗱，你見唔見到約翰係咁啊？跟住點啊？跟住呢個約翰仲點啊？佢大咗之後好奇怪，係嘛？可能佢嗰陣時咧去到嗰個年紀嘅話咧，佢年長啦大啦，可能佢個父母可能都已經離世咗未定。佢就喺咩啊？喺曠野嗰度生活喎。啊，你見唔見到就話，其實佢哋父母鄉里所有嘅人已經話咗俾約翰聽，你係神蹟，並且係咪啊？神喺佢生命有個目標係為咗主預備道路嘅，得唔得？而咧約翰咧，亦都係佢哋好清楚，佢有一個表弟耶穌咧，係嘛？亦都係神蹟人嚟嘅。嗱，聖經就冇講佢哋中間有冇大家相遇啊？做親戚照計30年裏邊，大家都可能有機會見噶，即係應該係有來往噶，係咪啊？雖然冇記載，應該會有來往。哦，原來係咁嘅。伊麗莎白知唔知道瑪利亞嗰個係救世主啊？知啊，因為伊麗莎白係知道嘛，佢係童女懷孕上帝嘅兒子嚟噶。嗱，所以伊麗莎白好清楚知道佢哋屋企人全部人都知道噶，係一個親戚嘅關係啊，明唔明啊？即係等於我哋有表兄弟嗰啲，你知唔知佢出世啊？所有人都知啦，係咪啊？實會知係嘛？所以你明唔明嗱？我哋要翻去到嗰度，你先至明白點解咧？即係我哋講嘅約翰咧，係一個即係真係一個好大嘅不信，呢個魔鬼撒旦對一個好大嘅攻擊。
哇！佢經歷晒所有啲嘢，仍然都係有呢種嘅不信喎、懷疑喎。同樣就話弟兄姊妹，我哋經歷咗好多神蹟，魔鬼都要諗辦法係令我哋去懷疑神，令人係跌倒嘅，係嘛？如果係更加係即係點啊？離譜同埋更加嚴重就係令到人有不信嘅惡心。嗱，係神蹟嘅，兩個都神蹟，大家想象到個關係喺度啊嘛？我哋親戚，我哋知啦，譬如我啲表妹表弟嗰啲細路，我都識噶啦，係嘛？大家都有來往噶嘛，係嘛？生嘅時候仲有點啊？瑪利亞同埋伊麗莎白，大家係咩？一齊住咗3個月啊！一齊住咗3個月啦，好清晰。約翰係一個神蹟 BB， 瑪利亞同樣都係一個神蹟 BB， 佢係神蹟到係童女懷孕，俾呢個嘅係嘛素常不生育，冇得生噶啦，老到咁啦，不嬲都冇得生，仲要去到咁老嘅年老嘅年紀，肯定冇噶啦。有喎，係咪神蹟啊？呢個亦頭未出嫁嘅，呢個係咪都係神蹟啊？嗱，佢哋兩表姊妹啦，喺一齊3個月噶，經文喺度講3個月先至再翻去，跟住咧係咪約瑟就發覺係咩？哇，原來有咗喎，跟住然之後天使亦都同約瑟講：你娶佢過嚟啦，嗰個係從神而來嘅，明唔明啊？係並且同約瑟講：呢個係你哋咩啊？你哋係即係猶大衛嘅。佢會坐喺大衛嘅呢個嘅寶座上，你明啊？係咁啊！嗱，大家開始明白到兩個關係同埋神蹟性喺度噶啦。嗱，你咁樣去明白個背景咧，你先至知道點解話佢係即係當時約翰咧係不信懷疑咧。OK， 好啦，我哋讀一讀啦。馬太福音3章1至4節，那時有施洗的約翰出來，在猶太的曠野傳道說：天國近了，你們應當悔改。這人就是先知以賽亞所說的。他說：在曠野有人聲喊着說，預備主的道，修直他的路。這約翰身穿駱駝毛的衣服，腰束皮帶，吃的是蝗蟲野物。嗱，呢個施洗嘅約翰就係耶穌個即係表哥啦吓。OK， 嗱，佢住喺曠野係嘛，當時好出名。好多人去到約翰嗰度係接受呢個洗禮啊，裏邊包括係咩啊？有法利賽人啦，有士兵啊，一般嘅大眾，好多各階層嘅人咧，係咧去到被呢個嘅施洗約翰咧去做呢個浸禮嘅洗禮嘅，你見唔見到？悔改嘅禮。嗱，當時神係一個復興，呢個復興係咩啊？係臨到藉住咩啊？藉住施洗約翰臨到以色列嘅。當時佢就係一個係嘛家傳戶曉，全部嘅即係當時嘅猶太人佢哋嘅國境之外，基本上佢有一個大人物，佢就知道哦，原來佢係叫人去悔改歸向神嘅，係好出名嘅。尤其咧係。點解出名咧？係仲出名過到我哋而家，因為你知道咧，係中東嘅國家，以色列、猶太國家係一個咩宗教嘅國家嚟噶嘛？宗教做主導噶嘛？大家知噶係嘛 ？OK， 唔係政治，係宗教，係信神噶嘛？係嘛？嗱，當時個個人都知道咧，係即係施洗約翰咧，好出名嘅佈道家嚟噶啦。天國近了啦，你哋要悔改嘅洗禮係嘛？而我哋更加知道咧係點啊？係就算耶穌當時去嘅話，都係咩啊？都接受呢個洗禮。馬太福音3章11節，我是用水給你們施洗，叫你們悔改。但那在我以後來的，能力比我更大，我就是給他提鞋。
也不配。他要用聖靈與火給你們施洗。嗱，約翰喺度好清楚去講到咧，係咩啊？我係用水同你施洗嘅，叫你悔改。但那在我以後來的，你知唔知呢個意思係咩啊？我後邊有個例，即係話約翰當時嘅侍奉偉唔偉大啊？好偉大，好影響人。後來嚟嘅唔係即係佢個繼承者咯 ，successor， 即係我後邊又繼承啊，之後更加龐大嘅神呢個復興呢個運動已經臨到啦，我喺度叫大家係咪啊？要悔改歸向神，但係將來有一個嚟嘅係嘛，同佢綁鞋帶啊，係嘛，攞鞋啊，都係唔配嘅，玩鞋都不配，見唔見到啊？佢一路講啊。佢一路講嘅時候，係咪為主預備到啦？將來有一個人，呢個係更加勁嘅承繼者，即係約翰嘅侍奉，係嘛？再上一個巔峰就嚟緊呢個人，即係約翰好清楚知道佢為主預備道路，並且知道跟住咧，佢因為咁樣講完呢個時候，佢嚟到呢度嘅時候咧，見到咧係點啊？當約翰為耶穌施洗嘅時候咧，佢好清楚知道咧，嗱，佢當時好清楚知道咧。耶穌就係嚟嗰個啦，所以佢話：喂，我唔應該，你唔應該嚟接受我洗禮，應該你為我洗禮嘅，即係咁樣講嘛。嗱，當時係有個異象，一起身嘅時候咧，個天開咗，係嘛？這是我愛子，我所喜悅，即係一個神蹟嘅一個嘅現象嚟嘅。聽到呢個愛子，更加認約翰咧，見到聖靈好似鴿子咁樣咧。係落咗喺耶穌嘅身上，即係呢個係一個異象神蹟嚟噶。見到哇，仲唔係講完之後，佢又係佢為佢受洗嘅話，呢個阿表弟嚟噶。佢知唔知呢個係表弟？佢知道呢個係佢親人。佢講翻呢件事嘅時候，諗下佢阿媽以前點同佢講啊？你預備道路，冇可能啊！你就為主預備道路，係嘛？阿媽都知道係咪啊？瑪利亞所生嘅係神嘅兒子嚟噶。約翰你係神蹟 BB， 耶穌更加神蹟啊！嗱，一早由細到大，甚至嚟到呢度咧，都好清楚知道咧，佢裏邊有個認定吓，就呢個係彌賽亞嚟噶啦。佢認定咗噶，得唔得？佢唔係唔知噶，由出世一路出嚟侍奉，直到受洗，一路去，佢都知道。耶穌咧係將來嗰個，佢係彌賽亞，佢係救世主，神嘅兒子啊！唔係說服佢，而係佢長大嘅過程裏邊，已經話俾佢聽，耶穌就係將來要嚟嗰位嘅。約翰福音1章35至37節，在次日，約翰同2個門徒站在那裏，他見耶穌行走，就說：看啊，這是神的羔羊。2個門徒聽見他的話，就跟從了耶穌。嗱，喺度見唔見啦？更加係第一日受咗浸，第二日咧就咩就話呢個就係神嘅羔羊啊，除去一切人嘅一切嘅罪係嘛？嗱，都係咁講嘅。當時有不嬲跟開咩啊？跟開施洗約翰有2個門徒，一個就安德烈，一個就約翰啊。後邊嘅經文都有講到有2個門徒啊。呢2個門徒因為知道佢就係羔羊，就係彌賽亞之後咧嘛，呢2個人於是咧就即刻跟隨咗耶穌啦。我想問啦，咁施洗約翰有冇嬲啊？冇喎，因為佢點解？因為佢知道將來要嚟嗰個咪就係耶穌咯。佢而家講咗，佢亦都話呢個係神嘅羔羊。咁點啊？佢就算係教導嘅話，佢嘅侍奉應該係點啊？係讓人見到神，讓人去跟隨耶穌啊！嗱，所以一個侍奉同一個侍奉咧，大家唔應該爭競噶。一間教會同一間教會唔應該爭競噶，應該係咩啊？應該讓大家都係一齊做個侍奉，讓人去更加認識耶穌啊，歸向耶穌啊！
嗱，當時咧，你見唔見到約翰佢其實由出世到而家，佢不嬲都知道，但係就係因為點啊？就係因為而家佢已經喺運喺監嗰度啦，唔知幾時去出嚟。我哋睇翻嗰段經文啊，第11章第3節馬太福音問他說，那將來要來的是你麼？定係等候別人？但係你睇翻呢個經文係咩啊？但那在我以後來嘅，佢咁講完咗之後咧，就耶穌就出現咗啦嘛。天開了，夾住佢好肯定嘅喎。但係到收尾亦都係咁啊，因為懷疑。所以點解我哋要講不信嘅惡心咧？即係話喺我哋嘅人生裏邊嘅話，弟兄姊妹，我哋都會遇到一個情形，突然間就係覺得神嘅真實好似冇晒，問題大過天，所有嘅嘢好似神好似冇聽禱告，或者遇到個困境係點咧？解決唔到，膠着嘅狀態，因為咁嘅緣故，就俾魔鬼撒旦成個攻擊。因為咁嘅緣故，人就開始點啊？不信同埋懷疑就出嚟啦。不信同埋懷疑一路持續落去，唔解決咧，就慢慢係嘛，就埋怨神噶啦。跟住咧，埋怨神啊，發覺搞嚟搞唔掂啦，就發惡噶咯。發惡就不信嘅惡心啦。嗱，但係你知道不信嘅惡心係，逢係講到不信嘅惡心係，其實呢啲人佢哋經歷神蹟，見過神蹟奇事，見過噶。我哋講嘅醫治、趕鬼、釋放、病得醫治、癌症得醫治，好多係嘛？可能係經濟上、財富上陳超前嘅英文，係工作上喺人之間冇可能嘅都有，亦都係你要常常遇到啊！神係讓我哋遇到好機會，忽然間又遇到個機會係咁樣嗱，全部咁。而家就係話，我哋好問即係都會問大家嘅問題，你會唔會因為遇到困難？當然，嗰啲困難嘅話就即係好大解決唔到咁樣啦，又即係暫時吓。你選擇全心忍耐，繼續相信，定係生發一個不信嘅惡心咧？嗱，如果一個人有不信嘅惡心咧，基本上你勸佢唔掂噶，你唔好諗住你可以勸得到佢咯。我哋成日講，神唔係凡事都能嘅咩？但係神又俾我哋弟兄姊妹，俾人係咪有一個自由嘅意志決定？所以咧，其實你會睇，如果一個人經歷一個大嘅神蹟，跟住遇到困難，如果第一次佢都係不信懷疑，呢個人之後都會不信懷疑嘅。就算佢過咗到第二件事，過咗第二件事，第三件事，總係有一件事係咁。因為所以一開始嘅時候，我哋一定要搞掂佢，唔好讓呢個不信放喺裏邊。既然係咁嘅話，我哋要靠住主，我哋能夠去得勝。當時耶穌係稱讚約翰嘅，稱讚係咩啊？婦人所生嘅冇一個比佢更加大，係咪？喺舊約裏面到約翰嘅話，嗱，最大就係約翰啦。但係佢有個好消息話俾你聽，喺天國裏面最細嗰個都比約翰還要大。呢個講緊我哋啊。咁我哋會唔會因為呢個不信，因為產生嘅嘢，我哋選擇離棄神啊？我哋要警醒，唔好覺得自己唔會。連施洗約翰去嗰情形嘅話咧，你諗下佢都有懷疑，佢咪不信？最深佢都信啦，但係佢大家知道佢嘅結果係咪？嗱，但係
施洗約翰已經耶穌好讚佢噶啦，佢做咗為主預備道路，係嘛？你係咪講好噶？更加係講到啦，同施洗約翰到天國係嘛？係要努力進入嘅。我哋係要決定將一切嘅不信完全嘅將佢拋諸腦後，係咩？我哋堅然去相信神啊，你係與我同在，你係幫助我嘅，我係凡事都能。今日亦都係我哋嘅聖餐嘅主日，而我哋今日咧係去一齊嘅領受呢個聖餐，係去紀念主咧喺度當中為我哋所作嘅。我哋要感恩，我哋要多謝神，唔係因為耶穌嘅緣故咧，我哋冇機會咧係得救嘅。讓我哋一齊站立啊！我哋一齊站立。我哋一齊禱告下，我哋揸住呢個餅，我哋一齊擘餅。主啊，多謝你，因為我哋而家手攞住呢個塊餅咧，係代表耶穌你嘅身體，就係你嘅身體係為咗我哋捨棄，並且係為我哋擘開。耶穌，我哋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喺十架上嘅犧牲，你救贖我哋，你幫助我哋。神啊，讓我哋今日藉住呢個聖餐，讓我哋紀念耶穌，你為我哋犧牲，你係愛我哋，為我哋捨己。主啊，讓我哋效法你啊！讓我哋活喺呢個世上嘅時候咧，我哋為咗主嘅緣故，我哋係捨己跟隨神你，去服侍呢個世代，服侍我哋嘅地方，讓更多嘅人去信你，歸向你。主啊，多謝你，神啊，多謝你嘅一切嘅犧牲。我哋咁嘅祈禱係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，讓我哋一齊擘呢個餅領受，讓我哋一齊都嚟攞住呢個杯。首先我哋禱告，耶穌，我哋多謝你。我哋睇到呢個杯嘅時候咧，就知道呢個係神耶穌基督，你用你個血同我哋所立嘅新約，係為咗我哋每一個係流嘅。主啊，我哋多謝你，並且讓神你就繼續去帶領我哋。我哋知道因耶穌基督嘅寶血咧，我哋每一個係得着潔淨，我哋嘅罪係完全嘅係洗淨。主耶穌，讓我哋默念你嘅寶血係為我哋流，我哋默念你喺十架上為我哋嘅犧牲。我哋今日係存咗一個感恩嘅心去領受呢個杯，願主你就係感動我哋，帶領我哋嘅人生。主啊，多謝你，神啊，多謝你。我哋祈禱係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，你一齊領受呢個杯。永生嘅上帝，我哋多謝你，多謝耶穌，你誠然擔當我哋一切嘅罪孽，背負我哋一切嘅重擔。耶穌，我哋多謝你，因你所受嘅刑罰咧，我哋每一個人得着平安；因你所受嘅呢啲嘅鞭傷，我哋每一個都係得着醫治嘅。耶穌，我哋多謝你，多謝你天父，你將一切嘅罪孽完全嘅係讓耶穌基督去背負。耶穌，我哋多謝你承擔一切嘅罪孽，背負我哋嘅痛苦，讓我哋去跟隨你，仰望你。
更加知道我哋喺我哋嘅人生，我哋係有呢個決心，我哋有呢個承擔，係行十架呢個道路嘅。主啊，幫助我哋，讓我哋每一個都有一個受苦嘅心志，亦都讓我哋有信心力量去面對一切嘅問題同埋困難。我哋知道神你係與我哋同在，你係幫助我哋嘅永生嘅上帝，我哋多謝你，讓神你就賜福俾教會，賜福今日當中每個嚟到嘅神啊，讓我哋靈魂體每一個都係興盛嘅。主啊，多謝你，神啊，多謝你，我哋將一切嘅榮耀頌讚都歸俾你。我哋咁樣同心合意嘅祈禱，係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。